歡迎大家再次嚟到姚宗賢文化館特備節目《一機一鏡繽紛樂》。今日 Zoe 咧就幫我哋開始講顏色咯，係嘛？係，冇錯冇錯。咁顏色其實對啲咩最重要咧？顏色咧其實係對張相係最重要嘅。不過好似係對啲食物好重要啊，因為影得靚咧就係啦。其實顏色係喺攝影上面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環節嚟嘅。Okay. 因為咧當唔同嘅顏色你唔識得去襯嘅時候咧，分分鐘變成一張恐怖嘅相。係啊，令到人唔想食嗰樣嘢㗎。係啦係啦係啦。我哋就睇你第一幅先喎。係啦，冇錯。講解下，麻煩你。好，其實咧你見到唔同嘅食物咧都有唔同嘅顏色啦。咁其實最簡單，你見到呢一碟係一個有蛋嘅餸啦，同埋一個瓜咁樣咯。其實一個西餐廳嘅餸嚟嘅。咁你就要諗下，究竟我點樣先至可以將一碟蛋同埋蛋白嘅餸影得突出啲咧？咁個烹好正㗎。係啊，冇錯。咁因為佢係黃色嘅蛋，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用咗一個黃色嘅蓋去做襯托啦。但係你見到佢其實係一個白色嘅底嚟嘅。咁所以你冇可能用翻隻白色嘅碟去襯佢嘅，因為佢係會撞色，你就根本會睇唔到。咁所以其實好簡單。白色嘅相反嘅顏色就係黑色啦，或者係深色啦。咁我就會用咗一啲好深色嘅嘢去襯翻佢呢個白色出嚟啦。咁當然啦，我哋會有 layer 嘅，一層層嘅。咁所以其實我哋下面都會鋪翻啲相應有顏色嘅嘢，令到佢突顯翻呢一碟嘢出嚟咯。但係又唔可以搶你碟餸喎啲顏色。係啊，其實咧我哋可以知道。如果當時其實除咗白色嘅碟咧，你可以用藍色嘅碟都可以嘅，因為咧黃色同藍色咧都係一個 contrast 嘅 colour 嚟嘅，係啦，冇錯冇錯。神奇啊！係啦，好咁，例如話而家我哋影一杯乳酪咁樣啦，其實佢好雜不楞，乜嘢都有嘅，但係咧佢個底係咩色？就係淺色米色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哋第一時間就諗要突出佢出嚟咧。我哋就唔可以用翻啲即係例如話你見到佢張相下面其實有一個木嘅素材啦。如果我用翻佢咧，又變咗黐地㗎啦。咁所以變咗我哋要揾翻啲 sharp 嘅顏色啦，但係亦都唔係shocking pink 咁樣，而係一啲pastel， 即係可能係粉色嘅，令到佢襯翻出嚟。咁跟住令到佢感覺咧，大家一睇呢一杯嘢咧，見到其實佢好清晰嘅，個底就係一啲乳酪啦，個面就已經係有啲唔同顏色嘅生果同埋脆脆咁樣㗎啦。最緊要個 background 又唔可以搶呢個主角。係啊係啊，冇錯冇錯。哇，犀利！係啦，咁例如話呢一碟啦，係啦，其實顏色上面咧，你係要好小心嘅，因為例如話你見到呢一碟餸有橙色啦，有黑色啦，因為佢有蜜鹽質意粉啦，有綠色啦。其實佢個綠色係我哋擺落去嘅，因為我哋想做翻佢點綴嘅顏色出嚟啦。咁同埋其實你會見到我都係用翻相應嘅warm colour 嚟到襯底嘅，其實係呼應嘅。咁其實咧，如果你話喂，我可唔可以用翻一啲黑色嘅餐巾嚟擺喺度咧？咁你諗下，喂，其實佢本身成張相嘅畫面咧，有差唔多1/3都係黑色㗎啦。係啦。咁如果你再擺個黑色落去咧，其實你會減低人嘅食慾啊。即係所以變咗你要諗下，如果我要挑起人嘅食慾咧，我就要令到佢哋唔可以成幅相嘅畫面都係好黑沉沉。哇！你要學啲人點樣想食嘢㗎？係啊，冇錯冇錯。同埋咧，我哋要知道咧，其實人嘅眼咧 fix 死咗，我哋一望嚟話我哋望呢個相，第一眼咧已經望緊隻蝦㗎啦。其實咧變咗，其實咧我哋唔可以話喂，我中意咩咪咩咯，我中意點樣擺咪點樣擺。其實唔係嘅，因為人嘅腦咧唔係你中意點樣擺係點樣擺。例如話，我可唔可以紅色搭個綠色一齊啊？可以，但係你出嚟嘅感覺永遠都係咩啊？Halloween 咯，係啦，即係聖誕節都會嘅，但係聖誕節咧就好奇怪，唔知點解咧，佢係好大棵樹會有啲紅絲帶，但係其實紅色同綠色咧都係一種好壯而係好唔係好舒服嘅壯嘅顏色，所以我哋好少情況，除非我哋特登要影一啲咩陰陽路啊，即係要影一啲鬼節啊，你見到啲 Halloween 啊，就係綠色溝紅色啊，嗰種咁嘅好令人不安嘅顏色咯。咁我要留意下第時啲恐怖片咧，係咪用呢種顏色做？係啦，冇錯冇錯。好，咁呢個亦都係啦。呢個 pizza 嚟㗎。係啊，冇錯。咁咧，雖然我頭先咪講咗
紅色同綠色係一個好唔舒服嘅 contrast 啦。但係你見到咧，我喺呢一個偏少少紅嘅顏色上面，亦都擺咗一個淺色嘅綠色嘅葉，令到啲人一望咧就望到佢係即係例如我一望佢，我已經 focus 咗喺嗰塊 pizza 度啦。咁所以我就一望我已經想食啦，因為我係想食呢個 pizza，但係佢亦都唔係一個 sharp 紅同埋 sharp 綠嘅，而係佢係偏另一邊嘅淺色啲嘅。咁出嚟嘅效果咧都係 OK， 但係佢唔係話最舒服啊。但係因為你知道一個肉上面有啲菜咧，永遠都係淺紅色同埋綠噶啦。但係咧點樣喺紅同綠令到佢舒服，都係一個學問嚟嘅。係咪佢仲係要決定佢多少啊？係啦，冇錯冇錯。因為咧人嘅眼咧，其實例如話我哋影食物啦，我哋都要有一個三角形嘅決定性三角形，就係話我哋會擺例如話一碟餸，我哋只需要咧，例如話一碟肉醬意粉啦。其實我只要擺三角形，即係三塊葉，令到佢形成三角形咧，人嘅眼就會自動 spot 咗喺嗰個三角形度啦。所以其實呢個都係個 skill 嚟嘅，係我哋影食物嘅時候通常會做嘅嘢。即係引導個讀者望邊度？係啦，冇錯冇錯。哇！呢個顏色嘅學問真係好高深。係啊，冇錯。咁所以其實顏色就係引導到你影人究竟我點樣去將顏色喺張相入邊突顯出嚟啦。咁呢度係邊度嚟㗎？呢度其實係幾年前我去印尼一個地方啦，去 stay 喺嗰度去幫做一個展覽，咁所以去嗰度影一啲相。咁而當地其實咧係好 colourful 嘅。係啦，你見到係又紅又綠又乜嘢顏色都雜不撚一齊嘅，咁所以咧係對於顏色嘅表達咧喺攝影入邊咧亦都係好大嘅難度嚟嘅，係啦係啦。好啦。咁嗱，又要去翻即係講翻，其實你首先你都要同嗰班人去 close 啦。係啊。咁所以咧變咗我哋就可以好快咁 skip。你見到其實係我嚟嘅，我就去同佢哋當地嘅人一齊去生活。係啦。咁然後下一張我哋去睇一睇，其實嗱 OK 呢張相啦，咁就係呢度冇你啊，呢度冇我嘅，呢度就係當地嘅其實好後生，好似12-13歲。咁但係你見到咧，其實佢哋嘅顏色好鮮豔，藍色同黃色都係一個好好嘅撞對比色嚟嘅。咁然後咧就擺咗喺一個淺色嘅 background 入邊，我就將佢，因為其實咧你係可以控制佢究竟係咩嘅 background，但我就即係因為個主體嗰啲色係較為 saturate、較為飽和，所以你個背景咧就唔可以太咁飽和，就要輕翻啲啦。係啦，冇錯，因為如果你個 background 都咁長嘅話咧，就變咗你就揾唔到主題，係啦，望邊度好啦。咁好啦，呢度咧就係其實係一個民居，即係類似一個民宿啦。咁其實你諗下，如果我好 sharp 就咁樣好即係 eye level 咁影佢咧，其實咧變咗佢個 background 就會係一個紅色嘅屋啦。係，但係就變咗本身佢個膚色都好紅，係咪啊？係。咁變紅對紅咯喎。紅對紅啦，咁你就要揾翻啲輕嘅顏色嚟到。即係冷。係冷啲色啦，係啦，就令到嗰張相咧唔會咁似。咁你係揀咗個天。係啦係啦，冇錯。哇！神奇啊！好啦，咁例如話，其實佢哋當地嘅啲屋咧，好中意由到好 colourful 嘅，係咁而佢哋嘅衣着又好 colourful，咁所以你就要諗下究竟，例如話因為我當時係要同佢哋做一個展覽啦，要影每一個family 嘅相啦，咁我就要諗，哇，我究竟要擺佢喺邊度咧？咁所以有時候你就要諗，哦，藍色同橙色。其實衫就你冇得決定㗎啦，係佢哋嗱，我可以同佢溝通嘅，但係佢哋都係呢一種衫，係啦。咁但係你擺喺乜嘢嘅位置，突顯佢嘅藍色？你見到其實咧，我將佢擺翻喺橙色嘅 background 度影出嚟咧，就好突顯佢嗰件衫嘅顏色啦。咁從而你又會睇到 spot 到佢個主體就係呢兩公婆啦咁樣咯。佢笑得好開心啊，太太。係啊，冇錯冇錯，仲反 V 添。好，咁例如話呢一張相啦，咁其實你見到佢個小妹妹咧，其實着住白色衫嘅。咁如果我將佢擺喺一個白色嘅門嗰度咧，其實佢就會變咗黐晒地啦。咁變咗你會覺得好奇怪啦。咁你就要去執生啦。究竟我點樣去突顯到佢哋兩個咧？咁就係揾翻一個深色嘅 background 啦，亦都
拼啲嘅去突顯，然後我就打開咗屋企度門啦。咁叫佢哋通常都係熄燈嘅屋企，咁就變咗佢係一個好純嘅黑色啦。咁然後咧就可以將佢妹妹白色嘅件衫咧就突翻出嚟啦，係啦。點啊，妹妹米奇老鼠嗰條褲咧，同佢媽媽嗰個頭巾好夾喎，啲顏色都係橙橙地咁樣。同埋呢幅相就係得嗰幾點顏色嘅喎，係啊，盡量都唔好太雜啊，除非你有個目的就係我要好 colourful，即係我要成個感覺要色彩繽紛，你有一個咁嘅 OK。所以如果唔係就唔好話見親咩顏色乜都影。係啦，如果例如話我個目的係想影人嘅主體，咁你就要抽走。其實攝影係抽走嘅，即係唔係加嘢，畫係加嘢，但係攝影咧係減嘢。係啊，我哋係啦。其實畫畫都係減嘢，佢哋淨係試咧揀一啲嘢畫落去。係，但係畫畫係一張白色嘅紙，你上面又加嘢啊嘛。但係我哋攝影係已經有好多係啦，好多雜不楞嘅嘢，而你去減走邊啲嘢去影相，係啦。哇！好咁係啦，呢張相就係佢屋企又係好色彩繽紛，亦都好多唔同顏色嘅植物啊，即係咁你就要諗下除咗你好煩，哎呀，究竟我點樣令到佢哋可以好開心咁樣影相之外，你又亦都要擺翻喺一個乜嘢嘅位置？係啊，咁我就決定擺喺佢哋花園，佢哋有一個黃色嘅膊啦，咁然後坐上去咧，佢哋又舒服啦。咁而個 background 咧又係淺淺地色啦，唔會同係啦，唔會同媽咪嗰個頭巾係嗰個即係前面啲色係濃啲。係啦，咁就一定要揾啲粉啲嘅。所以其實係啦，冇錯，最簡單就係你影嘅主體係深色，你想突出個主體就揾翻個淺色，係啦，咁去對比就最容易啦。係啦，咁好啦，呢一個就係即係好 sweet 嘅，係啊，好 sweet 嘅。咁而佢哋即係通常當地嘅人啦，女性都會戴嗰個頭巾啦。咁有唔同顏色啦，又有深色啦，又有其他顏色啦。咁你見到其實我見到佢哋係紅色咧，就唔想同佢嗰個門或者係佢本身間屋嘅黃色去撞啊。咁我就將佢移咗喺隔離咁樣咯。咁成個感覺就唔會有即係我會 focus 翻喺佢哋嘅人多過喺佢哋埲牆啊。哦，你擺喺埲牆上面，變咗你逼佢好似撞色咁啦，係咪？就會變咗好 young 啦，係好 energetic 啦。但係其實係一個老人家嚟㗎嘛。咁所以我就想變咗，我唔想佢哋咁即係喺。變咗哇！你咁 young 嘅，我又想表達佢情感，會有少少後生嘅感覺。係啊，黃色係會有嗰種好 young、好 free 嘅感覺嘅。哇！神奇喎，OK，我哋再講多科好唔好啊？好啊，冇錯。咁係啦，你見到啦，咁其實佢哋嘅衫啦，同埋佢哋玩嘅樂器啦，其實都係一個大嘅 contrast 嚟嘅。係。咁就但係佢哋其實咧喺東南亞嘅國家咧，都好中意用紅同綠。擺喺佢哋嘅神像，即係咁，所以其實咧你會覺得點解影佢哋嘅宗教活動咧會有啲好不安嘅感覺咧？其實都同佢哋嘅顏色係有關係嘅，所以有種好威嚴啊、好惡啊個感覺嘅。咁所以就變咗喺影相嘅時候咧，你冇得喐佢哋嘅，但係咧你只能夠控制你自己行去咩角度去影到突顯翻佢嘅紅色啊，或者佢自己着緊嘅衫嘅顏色去影。你教識咗我啲嘢啦，而家所以咧，你後邊啲綠色咧又係粉啲嘅。係啊，冇錯，就唔會同嗰個紅色硬。係啦，即係千祈唔好用正綠色同埋正紅色擺埋一齊。係啊，同埋你呢個角度好靚，因為佢啲衫係好重色嘅，當係冇錯。咁所以你影你個角度咧，嗰啲紅色嘅台啊，或者係樂器啦，就有光澤反光，咁所以輕翻啲嘅又係啦。其實咧，我想話你影相嘅時候咧，除咗你要就佢個顏色咧，你可以就，例如話你可以高啲影。低啲影，其實咧你只要望到你嘅 background，例如話我而家望到你個相機，其實我想影你部相機，我可以較低啲 level 影，咁只要我個 background 係我嘅顏色。或者可以高啲，你自己去就唔一定係永遠都係企定定咁影咯。係啊，所以其實就係你唔同嘅角度或者唔同嘅高度，基本上係選擇用乜嘢背景去襯你個主題。係啦，冇錯，就係你選擇啦，同埋究竟你想唔想令到佢 blur 啦？哦，因為 blur 咧就係同主體同個距離有關係啊嘛。所以就點解其實你影相你攝影，你唔可以話我就咁有個手機就得啦。其實唔係嘅，其實好多嘢都係有你要有基礎嘅 theory，你識
學識晒，印咗喺你自己嘅腦入邊。當你去影相嘅時候，你可以即刻攞，即係用得翻你所有嘅 skill 啦。係啦。好，多謝喎 Zoe。係唔緊要。雖然再會嚟多一集㗎，咁咧下一次咧就會講光喎。係冇錯。哇開心啊！咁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嘅 program 啊，麻煩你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咯喎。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